好衷心多謝今晚嚟臨葵青劇院睇我哋 Anna 重演嘅你哋每一位。今晚係我哋嘅第一場，想喺呢度借呢個正劇要重演係非常非常之唔容易，但係見到今晚你哋全部都嚟晒坐滿晒，其實我哋係非常非常之咁激動，所以好衷心多謝你哋支持我哋呢個作品，同埋支持我哋呢個劇集。喺度要介紹我哋呢個演出嘅靈魂人物。雖然我係呢個戲嘅編劇，但係我寫咗好多嘢出嚟。如果冇佢喺背後再深化佢，再去解讀佢，佢一路挖掘咗好多年，我自己寫出嚟，我都唔知道原來我寫緊啲咁嘅嘢出嚟。無論所有嘅畫面啊，所有嘅音樂嘅選擇等等，所有成件事，好衷心多謝佢。阿 D 湯俊業。今次寫咗一個好好嘅劇本，咁可以俾我哋台前幕後所有人，包括我哋身為演員，可以好 enjoy， 可以好簡單咁跳入去呢個世界入邊，去講我哋對於人生嘅一啲故事同埋一啲睇法。所以請大家俾啲掌聲，我哋嘅編劇同埋我哋嘅導演。今日係第一場，我哋一定要喺呢度好衷心多謝成班幕後嘅手足。台上邊你見到我哋呢一班人，但係背後你見到呢件事一啲都唔簡單。首先我哋一定要多謝我哋嘅舞台管理團隊。舞台管理團隊做啲乜嘢嘅咧？就係將所有照顧晒我哋台燈聲演員所有嘢。照顧我哋一路都，同埋一路運作，就係一路大家所諗嘅後台，由我哋嘅 PM 細優所帶領嘅，由 PM 細優啦、SM 阿 Sam 啦、DSM 控制我哋成個戲嘅節奏嘅 Janet 啦，同埋我哋嘅 ASM Noki 啦、Philos 啦，同埋阿 Jo， 同埋成班 crew 好衷心多謝你哋。跟住要多謝我哋每一位嘅設計師。首先有我哋嘅音響設計馮展龍，同埋佢嘅團隊，佢嘅 operators， 仲有我哋嘅燈光設計楊子欣，同埋佢嘅團隊，佢嘅 operators， 多謝你哋。仲有我哋嘅服裝設計 Alan，多謝你。當然仲有我哋嘅服裝下邊嘅我哋嘅 wardrobe TV 啦，有我哋嘅化妝髮型，我哋嘅化妝有阿 Angel 同埋阿 Deep 嘅團隊，阿 Deep 同埋 Lika， 同埋髮型有阿 Jo 同埋 Jaden， 好衷心多謝佢哋，好多謝佢哋。因為可以重演呢個戲咧，真係好唔容易。除咗我係監製之外咧，特別要多謝陸欣同埋 Wing 姐，仲有要多謝思晨啦，要多謝阿鄭穎啊同埋 Eos 啦，仲有喺前台咧幫我哋手處理跳舞嘅同事。因為呢個戲你雖然睇都係我哋台面演戲，我哋幾個演員，但係其實背後咧佢哋咧要做咗好多嘢咧，我哋先至可以令到個演出咧可以介紹到俾大家，令到大家可以買到飛嘅。請大家俾熱烈掌聲！當然仲有我哋嘅錄像設計阿 Dan 做咗好多效果，好衷心多謝佢哋。佢嘅團隊咧仲有我哋嘅佈景設計，好特別。今晚呢個日子，因為我哋佈景設計邵偉文啦，不如請埋所有 designer 一齊上台。佢就係憑呢一個佈景設計嚟緊就會提名舞台劇獎嘅最佳舞台設計啦。OK 啦。
琴日係佢嘅生日啊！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嗱，由於咧我哋太多病草，我哋唔喺度點蠟燭啦，所以我哋依家入去先至許願啦，好唔好啊？生日快樂！生日快樂！ 仲有，我哋呢個演出首演嘅時候嘅音響設計係肥仔明，咁我有一啲部分咧都係用咗佢之前嘅設計嘅，即得到佢嘅同意嘅，所以我哋都喺呢度好衷心咁樣多謝肥仔明。要介紹下台上邊嘅另一位啦，係啦，首先新年珍珠肉，今次佢 係為我哋呢個演出添加咗好多好濃厚嘅溫度同埋顏色，佢就係我哋嘅現場音樂伴奏，嚟自樂隊 The Hertz 嘅謙虛，多謝你。有現場音樂對於我哋係好幸福嘅一件事嚟嘅，多謝你謙虛。跟住有我哋風車草劇團嘅台柱，今次飾演一個 TV 嘅小花。跟住呢一位係我一個好欣賞嘅演員。今次有兩個，佢其實佢都唔怕講啦，佢跳舞係即係好唔叻嘅。佢亦都唔係我哋小人國嗰啲做過幾廿次。 着高踭鞋當食飯咁樣，佢係花咗好多心機落去做 drag queen 嗰個表演嘅，所以希望大家俾多啲掌聲讓佢翻。跟住就係我哋嘅妖女主角，Anna 呢個角色一啲都唔容易演。 因為寫咗出嚟之後，其實都唔知佢係一個點樣嘅人，好容易就可以做到佢好乞人憎，所以我好多謝佢喺呢件事裏邊俾咗好多意見我，同埋付出咗好多嘅耐性啦，同埋愛，好多啲做演舞台劇啦，大家都好掛住你舞台上面嗰個你。 我覺得佢今次演呢個角色演得非常之好，而且佢得到業界認同，我更加開心，因為嚟緊舞台劇獎，佢都憑住 Elton 呢個角色提名最佳男配角啊！無論最啱咩都得咁都好啦，你一個心目中都贏咗㗎啦！大家啲掌聲啊，健康出啲！ 因為咧，佢除咗我哋嘅編劇啦，仲有我哋嘅導演之外咧，佢仲係好重要嘅，由頭擔當到尾。我哋嘅 Billy，我覺得佢係一位非常之好嘅演員。喺今次嘅排練咧，其實我哋雖然係重演啦，但係我哋花咗好多心思，將每一段戲啦、每個角色啦，我哋希望可以再揾得深啲、清楚啲。然後我哋將一個我哋好中意嘅作品，希望我哋係喺排練度有多一次機會咧，可以好好咁樣經歷。而我好感謝 你嘅信任，因為一個相信導演大家一齊幫嘅演員咧，可以令到大家好放心咁一齊跳到落去個故事入邊。而我覺得你今次同上次真係好唔同，好好啊！請大家俾你哋嘅掌聲。呢個機會 sell 下嘢先，係啊 ，Anna 呢個咁有氣質嘅嘢，我哋一定要 sell 啲有氣質啲嘅酥粉嘅。係，酥粉係好重要嘅，因為我哋個團揾唔揾到食就靠啲酥粉。因為個演出係好難賺到錢嘅，咁我哋都要賣下酥粉嘅，梗係。喂，今次有好多好正嘅嘢喎，呢個咩嚟㗎？好似個劇 set 帶咁樣嘅。得意嘅，唔係人人都識㗎呢個係嘛？有邊個識㗎？呢個劇 set 帶冇見過啊？自己屋企有冇 keep 啊？冇啊。 而家梗係用唔到啦，因為冇劇 set 機㗎啦嘛。但係呢個用到喎，因為咧
音帶型嘅錄音機嚟嘅。所以咧，係咧好得意啊！你可以撳掣咧，就會咧錄咗一個音啦，就可以咧送俾人啦，或者自己 keep 住鼓勵自己啦，鼓勵你嘅身邊嘅朋友啦，非常之有意義嘅。咁啊，希望大家多多選購啦。我哋成班演員咧，我哋都錄咗一啲嘢喺呢個錄音帶裏邊㗎。當然啦，你可以得閒攞出嚟聽啦，都係啲鼓勵嘅説話嚟嘅。你唔中意的話，你可以洗咗佢，然後錄你自己嘅出嚟，然後送俾你嘅朋友都得嘅。好啊，另外，咦呢本 Anna 嘅簿，你可以做一個紀念冊咯，你可以黐實晒佢，唔可以俾其他人睇。雖然嗰個人係可能會唔收嘅，可能佢唔想再睇嘅，但係留低到好多嘅回憶嘅。呢個物咧？呢個物咧就係令到大家可以甜甜蜜蜜啦，有人有物啦，同埋又可以溫溫暖暖咁樣啦。仲要係好似成雙係有兩對嘅。另外除咗之外咧，呢個不得不提嘅就係咧，我哋今次咧，我哋為咗呢個演出咧，我哋再做咗一個劇本集嘅新版。因為咧個劇本裏邊有少少嘢修改咗嘅，咁所有嘅修改咧都喺呢個新嘅版嘅本集裏邊啦，同埋裏邊係有好多好靚嘅劇照啦。上一次嘅最特別嘅地方咧係裏邊有英文版嘅劇本，好得意嘅，即係作為一個演員，我哋以前做英文嘅劇本就翻譯嚟中文，成日都做，但係第一次將自己嘅作品翻譯成為英文咧，我呢個感覺好有趣。因為呢個英文版嘅劇本咧嚟緊就係準備我哋去英國做嘅時候，雖然我哋唔做英文，但係可以俾將呢個劇本介紹俾當地唔識得華語嘅朋友咯。希望可以將呢個劇本再遠啲啦。咁英國版嘅 Anna， 我哋5月頭就做㗎啦。我哋冇乜錢去宣傳㗎啦，唔會買得起嗰啲英國嘅地鐵廣告㗎啦。所以希望大家可以人傳人啦，你話俾你嘅朋友聽，如果睇完呢個演出，你中意的話，你話俾英國嘅朋友聽，叫佢哋嚟睇我哋原班人馬嘅演出啦，好唔好啊？多謝。呢個禮拜做完之後咧，下個星期咧，我哋星期六同埋星期日咧，我哋加咗3場嘅。咁咧嗰3場咧，仲有少量門票，咁頭10場已經 full 晒㗎啦。咁如果你睇完呢個戲啦，或者你想推介俾朋友咧，我哋好歡迎你介紹佢哋睇下個星期日、星期六同埋星期日嘅嗰3場加場。係啊，希望到時係啦，希望你推介俾你哋嘅朋友啦，因為而家 social media 可以 reach 到嘅人其實我哋控制唔到。咁你中意呢個演出的話，推介俾你嘅朋友。場館裏邊有個 QR code 嘅，聽咗好多大家嘅意見，所以今次有呢個改動。大家可以繼續俾你哋嘅意見話俾我哋聽，你諗緊啲乜嘢，又或者你可以喺唔同嘅 social media 嗰度寫啲嘢 tag 翻俾我哋每一個都會睇嘅。佢哋而家手上面咧未有場刊嘅，咁因為咧我哋仲等緊葵青咧有一啲咧嘢同我哋可以處理咗之後咧，咁咧場刊咧就可以派俾大家。咁但係唔緊要㗎，我哋預備咗啲 QR code 俾你哋嘅，咁你哋嚟場嘅時候咧，可以嘟翻個 QR code 咧，你就會得到我哋嘅電子場刊㗎啦。咁入邊咧，我哋會有個震撼嘅消息要宣佈。係啊，今年咧係我哋嘅重演年啊。嚟緊8月咧，我哋有另外一個大家好中意嘅戲將會重演啦。你哋估下係咩？賣個關子先啦，到時你哋知。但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嚟緊呢一次嘅重演，我哋有全新陣容同埋全新歌曲，保證大家耳目一新，敬請期待啊！好快就會話俾大家。12點鐘咧，我哋會喺 Pop Ticket 咧會開始做預售嘅，咁大家可以留意我哋嘅 social media 啦。真係啲打！希望到時再會見到大家，多謝。影相好啊！阿招你出埋嚟啦！阿招你出埋嚟一齊影呢張大合照啦！我頭先問阿招都原來佢係第一次咧喺台上面影自己生日。哦，係咩？係啊，咁耐。你小豬嚟過嚟，小豬嚟中間第一場。影相影大照，一。多謝大家。而家講一陣間我都會即係俾我換翻條乾嘅底褲先啦，再收晒。咁我就會出嚟同大家影相同埋簽名，即係簽嗰本新書㗎啦。
咁買咗書嘅我就會同你簽名咯，咁樣咯，係啦，咁樣。多謝大家。再一次好衷心多謝大家嘅支持，希望大家會繼續支持香港嘅舞台劇同埋劇場作品。我哋會應承大家，我哋繼續喺舞台上面，我哋一定會繼續講我哋應該要講嘅故事。多謝大家。